大家好，我係龍女兒，今日玩爆旋陀螺。行係同我一齊玩啊哥，加油我！我有50張。見到你啦！我有101個嗰個陀螺，我要儲300個先得。哥等我一陣。我等你啊！我等你加入我啊！我係有嗰個轉盤先，我有10個嗰個嘢。耶！哇！哇！華哥等我一陣啊，我再有多次。我而家同你一齊，華哥又喺邊啊？喂，唔見你啊！我同你一齊喎。過嚟啊！過嚟啊！嚟一邊，嚟一邊，嚟一邊。過嚟啊！唔係同我玩嘅咩？我覺得好奇怪咯。喂，嗱，你12級，我9級啊！過嚟先啦。你唔係過嚟同我玩嘅咩？喂，過嚟試啦！下個月同你有隻勁野鬥，一隻最好先。應該有隻。咩鹿應該唔知咩鹿，我都係亂咁嚟嘅。哇！我都係有隻勁嘢同我哋，呢一集。你居然係 T 或 N？ 你又贏，頂衝離天喎，更加矛喎。嗰隻4隻金星嚟嘅。你又贏我，我3鋪都係你贏，你咁勁嘅。而家有呢隻嘢贏咗。
我要買一啲勁嘢啦，過去。阿哥，打。因為頭先我就出咗去啊，唔好意思，咁我點咗一啲嘢，我就而家翻嚟整一個。去到300個字。有冇人可以同我做一下？
我暫停一下。好啦，可以繼續。有咁別啫。個 NPC 嚟做。好，今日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